今次首《黑蛇傳》算係繼半啦、九啦，大家所認知嘅 Jeremy 歌曲嘅一個延續。其實好耐以前都好想同陳蕾合作噶啦，但係因為 schedule 嘅問題啦，即係大家都忙啦，跟住一路都未真係合作到啦。跟住喺 Terry 嘅婚禮底下，咁啱陳蕾坐喺隔離，跟住我就走咗過去同陳蕾講話，大家合作啊，就有呢一個 project 啦，真係推進咗呢件事啦。因為我本身諗咗個主題就係講蛇嘅，咁嗰條蛇嘅 image 係一條黑色嘅蛇，而我一開始想講係一種復仇啊。咁所以就有呢一個 image 先啦，跟住就同咗 Serrini 講啦，慢慢變成《黑蛇傳》呢一首歌啦，同埋再加埋卡叔嘅編曲同埋監製係天衣無縫。呢首歌其實係講緊呢一條黑色蛇意識到我究竟係咪大家口中嘅人呢？但係其實可能唔係噶喎，可能我係成為咗我啫。咁所以係半之後，佢揾到自己嘅嗰一半，佢接受咗自己嗰一半。錄完歌之後，我係有俾陳蕾同埋 Serrini 聽嘅，都好開心，佢哋好認真咁樣俾佢哋嘅 feedback 我啦。都會諗下究竟我係陳蕾，我要點樣去演繹呢一首歌咧？我都有少少參考佢嘅唱法去唱呢一首歌嘅某啲片段嘅。咁我覺得係好 fit 呢件事啊，因為呢首歌真係陳蕾寫俾我，咁我覺得係用翻佢嗰種味道係最好嘅選擇。但係我又會滲到我自己嘅味道喺呢一首歌入邊，做一個 mix 嘅一種感覺咯。今次喺外地取景啦，咁有4個唔同嘅造型啦。其實最主要分咗2 part 啦，有3套衫係同一個系列嘅，慢慢堆疊上去嘅。另外一個就係一個番外嘅嘢啦。咁第一套係古典少少嘅一套衫啦，嗰個係一個未發現自己係嗰條蛇嘅狀態。跟住就變咗另外一套就係黑色嘅嗰套衫啦，衫上面都有好多蛇紋喺度啦。嗰個就係接受咗自己係嗰條蛇啦。再去到白色背心嗰套啦，就係其實大家如果有仔細睇，其實佢上面有啲蛇好似想甩皮咁樣嘅感覺喺件衫上面，就係其實原來我甩完嗰層蛇皮之下，都係我自己咁樣咯，即係有一種咁樣嘅寓意喺入邊啦。之後就有一套係披住黑色紗嘅，咁嗰個係一個神秘人物去串連咗成個 MV。今次拍攝除咗啲衫係特登揾人整嘅衫啊，妝都有少少嘅小巧思喺入邊啊。唔同階段都有唔同嘅妝容啦，好似一開始可能會比較啡色通啲嘅，去到黑色衫嘅時候就會真係黑色通多啲嘅，去到白色衫嗰時，其實我嘅額頭係一個小小嘅蛇紋仔咁樣，就係個小巧思喺度啦。咁希望即係有啲唔同嘅嘢帶俾大家咯。